香港朋友而家開發商個肉大放血，1萬蚊出頭嘅單價，你就可以買到位於播七路富人區嘅半山豪宅單位，而且呢度送你全屋精裝修，加上全屋名牌家私電器，收完樓就可以拎包入住啦。呢度唔使100萬，你就可以買到3房同埋咁靚嘅景觀。雖然開發商大放血，但係非常之有良心，啲嘢全部係兼野牌子貨，全屋一線品牌嘅家私電器。呢度係客廳同埋餐廳一體化嘅位置，左手邊就係廚房，送你西門子幾件套，加上一個生活露台，非常之開揚嘅。咁繼續睇翻呢邊就係3間房加埋你嘅公用嘅洗手間，洗手間入邊都係用翻科樂牌子嘅衛浴。睇翻第一間房非常之方正，同埋景觀都係非常之開揚嘅。第二間房睇翻我哋嘅山景同埋我哋城市景觀都係非常之靚仔嘅。最後呢度咧就係你嘅主人房。位於半山豪宅上邊嘅主人房非常之靚仔嘅，呢個屋苑嘅生活配套非常之方便，10分鐘嘅車程時間就可以去到 Coco City、富日城商圈、利和商圈、遠洋商圈，享受翻呢啲大型嘅 shopping mall，吃喝玩樂購完全搞掂，5分鐘就可以上深中通道，一杯咖啡嘅時間就到深圳過關翻香港，係咪超級方便呢？全屋名牌家私電器拎包入住，加上咁靚嘅景觀，咁樣嘅豪宅單位唔需要100萬，你就可以即刻買樓、收樓、拎包入住啦。Abby 粉絲獨享，即日 WhatsApp 我免費接送睇樓，再送你全屋家私家電大禮包，快啲 call 我睇樓啦，中山見。